歡迎嚟到講牛澳洲生活。時間咧過得好快，依家嚟到9月，已經差唔多10月添啦。咁坎培拉咧嘅春天咧就已經嚟臨啦。咁回想起咧5年前我哋搭飛機嚟坎培拉嘅時候咧，亦都咧就係一個春天嘅時間。咁啊，春天嘅坎培拉嘅大事咧就係呢個花卉節啦 Floreal 啦。咁可以見到喺 City 嘅即係 CBD 嗰度咧，就周圍咧都有呢一個花卉節嘅一啲宣傳喺度啊。咁除咗宣傳板咧，亦都周圍咧都真係放咗呢一啲咁樣嘅路邊嘅小花壇。其實坎培拉嘅花卉展呢，我同阿牛嫂2年前都去過一次㗎啦。咁就唔係覺得特別有興趣再去睇啦。雖然呢都有唔少嘅花去睇，同埋影相都幾靚嘅。仲有啲小攤位啦，都係同一啲務農啊、啲花嘅嘢有關啦。咁就今年呢就唔再去啦。咁我哋都喺翻坎培拉附近嗰啲湖啊，睇下都有好靚嘅花可以睇到嘅。如果有興趣睇翻坎培拉嘅花展嘅情況咧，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一段影片嘅。咁另外其實仲有一個地方咧，我同阿牛嫂叫做秘境嘅。其實我哋每年咧都差唔多都會嚟睇一睇，撞啱呢個天氣好啊，有冇落大雨啊，咁咧其實去到呢個秘境咧都會睇到咧，即係佢接近滿開咁嘅樣。不過當然如果落完大雨打爛咗啲花就睇唔到啦。咁其實呢啲即係好似望落去遠睇係好似櫻花樹咁啦。咁其實咧係即係我哋查明佢其實咧係一啲梅樹嚟嘅。咁澳洲咧大家都知道最出名嘅梗係袋鼠同埋樹熊啦。如果講到植物咧，好多時都周圍見到嘅咧就係呢啲黃色嘅花啦。呢啲咧其實就叫做金合歡，就係澳洲嘅國花嘅。咁喺春天咧，佢都真係開到周圍都係嘅。咁呢一個秘境咧，所謂就係我哋早2年咧就發現嘅，其實咧就係一個坎培拉其中一個湖啦嘅側邊嘅一啲草地。咁但係呢個地方咧就有好幾棵呢啲粉紅色嘅花。咁今年去咧，其實我哋就冇揀正佢滿開嘅時間去啊。我哋早舊年去咧就開得更加燦爛嘅。今年嚟因為可以去嘅時間就基本上係週末啦，咁又要趁好天氣咧，咁有時就未必可以就到滿開嘅時間去啦。咁初初我哋真係以為係櫻花嚟嘅，不過後尾咧喺賓寧斯嗰度發現咧有呢啲樹嘅苗，咁佢形容呢個係叫做一啲 flowering plum 嘅一啲樹，即係一個觀賞用嘅一個梅樹。咁所以呢啲咧就係梅花啦。咁我覺得咧，雖然佢唔係滿開啦，咁但係有一部分嘅係花冧，一部分嘅係一個開咗嘅花咧，其實咧都有另外嘅一番美感嘅。咁睇得耐咧，其實覺得梅花咧都同櫻花其實咧都個美麗啊，即係個美感咧都係不相伯仲啊。牛嫂呢啲上咗年紀嘅人咧，賞花都係唔可以賞太耐㗎啦，都要揾個地方坐低唞下。咁咧喺 CBD 咧就有間餐廳，有間 cafe 嘅，佢嘅餐具咧其實咧都好精美嘅，亦都有好多花嘅，可以嚟到呢間餐廳咧就再賞個花。咁呢間餐廳咧，我認住咧佢係意大利人開嘅，因為都好易食下嘅。而佢嘅 tiramisu 咧，我亦都覺得咧，即係暫時嚟計咧喺坎培拉食過最好食嘅。咁佢有一個 gluten free 嘅版啦，同埋一個普通版嘅。咁兩個版本都食過咧，咁我覺得咧都真係好味，亦都唔會太甜。行公園賞花，然之後咧嚟個飲下咖啡食下 cake 咧，其實咧都係嚟到澳洲之後咧，我覺得啊先至會有呢一啲咁樣嘅閒情逸致啦，同埋有咁嘅品味啊。喺香港嘅時候咧，一來工作時間比較長啦，其實好少咧就有呢啲下午茶嘅時光嘅。又或者另一個睇法啦，喺香港咧就比較多選擇啦，喺食方面。咁嚟到澳洲，特別喺坎培拉咧，你話即係下午茶時間咧，都通常都係去 cafe 啦。如果晏一滯咧，甚至係乎咧有啲 cafe 都閂咗嘅，睇你喺咩地區啦。
咁至於飲咖啡呢個習慣呢，好似阿牛嫂咁講啦，真係嚟到呢度呢，先有咁嘅培養到呢啲咁嘅興趣咯。特別係以前呢，喺香港飲咖啡點會冇糖冇奶啊？嚟到呢度呢，就識得即係品嚐齋啡啦。上完街外嘅花同埋咖啡個杯嗰啲花之後呢，我哋翻去我哋後院自己嘅花啦。依家大家睇到呢係一棵藍莓嘅，咁佢已經經過咗2個冬天㗎啦。由佢細細個嘅時候得幾寸嘅時候呢，依家呢已經亭亭玉立啦，仲開咗好多花。咁佢之前個冬天前呢，都有結過果嘅。咁今年咁燦爛呢，希望佢會有多啲藍莓俾我食啦。除咗藍莓咧，我哋都種咗2盆呢個紅莓嘅，呢個 raspberry 啊。咁今季咧，又係啦，見佢咧就出咗好多新嘅枝條啦，有啲好靚嘅、好嫩嘅葉啦。咁呢一條長嘅咧，就係佢舊年新出嚟嘅枝條。咁我即係呢個網上自學咧，就知道呢一個枝條咧，今年應該就係佢結果嘅枝條嚟啦。咁又係啦，希望佢今年多結果，多貢獻啦。藍莓、紅莓呢啲果樹咧，就需要幫佢換盆啦。咁另外，如果種綠色嘅葉菜呢一邊嘅 garden bed 咧，要做嘅功夫就更多啦。咁基本上春天嚟咧就會翻嚟啦，然之後播種啦，咪要加肥料啦。咁其實呢啲咧就非常之體力勞動，同埋要用好多時間嘅。咁呢個亦都係咧，因為呢個原因，我哋呢2個禮拜咧，因為實在太忙啊，做呢啲嘢，咁亦都要將個後院重新鋪一個mulch啊，呢啲咧基本上就冇咩時間同精神咧，就可以搞即係呢個 YouTube 嘅片啦。咁所以點解咧就到依家先至可以出呢一條片？春天咧，除咗花好睇之外咧，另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咧就係花粉啦。你睇下見個車嘅擋風玻璃上面呢啲唔係塵嚟嘅，呢啲全部都係花粉嚟嘅。咁因為坎培拉嘅路邊啊，周圍咧其實都有好多花，頭先講嗰啲金合歡花啦，周圍都係嘅。咁亦都有時係好大風，咁一風一嚟咧就吹到啲花粉周圍都係㗎啦。咁花粉症咧，其實喺坎培拉係一個好多人都有嘅問題。咁亦都好多時咧就唔係話你一嚟到頭1年2年咧，就已經會發生呢一個症狀。好多時咧就係嚟咗幾年之後咧先開始有嘅。咁有啲花粉症嘅症狀啊，就係眼水啊、痕啊、鼻水啊，或者身體啊出紅疹啊、出濕疹痕啊呢啲。咁嚟到春天咧就除咗要做體力勞動要去務農之外咧，亦都係因為呢一啲花粉症嘅症狀咧，搞到個人咧就比較辛苦。咁所以咧就都係呢個係春天嘅一個問題，一個挑戰啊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咁多謝大家嘅收看。如果你都鍾意呢條片或者覺得有幫助嘅，咁可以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仲要多啲留言啊！拜拜。